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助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餸菜，就係香茅牛肉撈檬啦，好開心！即刻開始啦！好，第一時間梗係搞下啲牛肉先。嘣！嗱，呢啲牛肉咧就喺街市買嘅，我咧就揀咗西冷，因為咧幾日啊嘛，梗係對自己好啲啦。牛肉檔叔叔咧經已好人咧幫我切咗啦，不過我咧都想將佢咧切細少少，我中意長條啲嘅食嗰陣時，因為咧夾嗰啲粉嗰陣時咧可以一抽咁樣夾咧長啲好似好啲，我覺得嚇。咁於是乎咧我就會將佢切成長方形啦。OK， 揾個兜先，咁樣，跟住再咁樣 ，nice。咁點解唔自己買翻成嚿自己切咧？咁樣，因為咧牛肉檔叔叔咧嗰把刀咧係日日都磨啊，亦都好利啊，亦都佢好熟手啊，而亦都我懶，多謝佢啊！好，搞掂，醃咗佢先，醃料在這裡。好啦，嗱，有一個好重要嘅醃料咧，當然就係我哋嘅香茅啦。嗱，香茅咧，其實咧，你如果接觸過嘅話咧，你都知道佢係較為硬身啲啦。咁你可能問，其實香茅可唔可以吔嘅咧？即係食落肚嘅咧，係可以嘅。不過咧，你就要揀邊一 part 啦。可以食嘅 part 咧，得咁多嘅啫，就係尾嗰部分白色嗰度啦。呢一度就唔得啦。呢一度依啲咧，即係2/3依啲咁樣嘅地方咧，你就可以用嚟熬湯啊、剩啊咁樣。所以咧，你如果真係想食香茅咧，我哋係只係可以食呢一 part 嘅啫，咁多啊嚇。OK，咁我哋處理咗個香茅先，外面嗰層咧我哋就唔要嘅。好，個尾都唔要啦，淨係咁多你可以食嘅啫。其他嗰啲咧唔好抌，用保鮮紙包住佢，然後咧就放翻落雪櫃。咁啊用嗰陣時咧，你可能會整冬陰功啊，或者去整海南雞啊之類嗰啲咧，你都可以留翻去做㗎嚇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呢個香茅咧切開一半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啊嗰個心咧我都唔想食喎，冇問題，切埋佢啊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好似切葱花咁樣切細啲啊，再細啲咧，你可以再切蓉啲，咁啊等你咧食落去嗰陣時真係食唔到，但係又有味嘅。我已經聞到啦，好香啊啲香茅味。一聞到香茅味咧，我就想做按摩啦。因為咧去親，譬如話泰國嗰啲咧，一定係香茅嗰啲香薰咧喺度嘅。不過唔使定泰國啦，香港都係嘅。總之聞到呢個味咧，我就想去按摩啦。唉，好，攞翻牛肉出嚟先，跟住咧將呢啲香茅咧擺落個牛肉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放其他嘅調味料咯，包括咧有呢一個糖啦、洋葱粉啦、蒜粉啦，跟住咧魚露啦，好大陣味，於是乎用保鮮紙包實佢，少少得噶啦。然後水啦，撈佢先。嗱，呢一個牛肉咧，嗰個糖分咧，我係落得多咗啲嘅，因為咧，我自己覺得啦嚇，呢一個咁嘅撈檬咧，因為冇呢個湯喺度，但係有個汁嘅，個牛肉咧都幾孤單喺度嘅，即係佢係好 stand out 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唔可以令到嗰個味咧太過入啊。咁於是乎有一個最簡單嘅方法，令到佢再彈出嚟多啲咧，就係落多啲糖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有陣炒嗰個牛肉咧，如果多啲糖嘅話咧，佢嗰個燒焦嘅程度咧係強啲嘅。咁於是乎咧，嗰啲牛肉你去撈嗰個檬嘅時候咧，就會好食好多啦。咁但係當然你覺得喂唔好啦，唔好玩啦咁樣，冇問題嘅。你咪唔好落咁多糖咯，但係都要落少少糖嘅。好，最後加翻少少木薯粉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，起碼醃佢20分鐘。OK， 我哋而家搞其他嘢啦。嗱，呢撈檬咧咁啊好多配菜噶啦嚇，咁其中一個咧就係紅蘿蔔啦。點解呢個紅蘿蔔會咁嘅咧？冇上一集留落嚟嘅嘢咯，都係俾大家睇下啫。上一集好嚟啦。嗱，上次我做嗰個冷麵咧，就教大家咧用個刨咧去刨薄佢，然後再切啦。嗱，今次咧另外一個方法嘅，不過咧就粗糙啲。有啲刨咧咪有啲咁樣嘅 Z 字形嘅切口嘅。咁假如你用呢啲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一嘢刨落去，
就經已變咗絲啦。唔好處咧就係佢較為粗身啲咁樣，咁啊睇 up to 你啦。咁你刨咗之後咧，你就最好切細啲啦。咁你要幾多就刨幾多，咁咧就會出現一啲唔係好平均嘅狀態啦。但係你如果屋企食就冇所謂咯。跟住呢個切開，咦？切多一半得啦。OK， 好，咁樣靚仔啦。跟住做呢一個青瓜仔啦，今次用咗切咗個頭先，磨一磨佢。同樣地用翻呢一個刨，又係咁樣啦。好，呢個留翻自己壓，或者再切。跟住呢個3個啦，長身啲，因為好啦，青瓜絲、紅蘿蔔絲搞掂咯噃，繼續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先。嗱，呢3樣嘢，乾葱、蒜頭、辣椒咧，就係嗰個汁嘅材料嚟嘅嚇。咁啊，我哋咧盡量梗係做晒啲切切剁剁嘅嘢先啦嚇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咧做到一半又翻去個砧板度切，好撈教嘅。做晒所有喺砧板做嘅嘢，然後咧先至埋爐頭。OK， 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廚師應該有嘅一個程序啦。咁啊法文咧法廚咧就叫 mise en place。OK，anyway， 繼續咯噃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幾樣嘢咧切一切佢先，切咗個辣椒先啦。其實輕輕切一切佢嘅啫，因為我哋一陣仲要處理嘅。好，辣椒搞掂，蒜頭啦，好，切咗片先，跟住乾葱咧你就要切好啲啦，可能要切碎啲啊。好，乾葱切碎咗，跟住咧可以放埋一齊。好啦，咁啊切到咗依個咯喎，跟住要再切多一樣嘢嘅，都係汁嘅材料之一，就係呢一個椰糖啦。咁啊嚟嗰陣時咧，嗰個椰糖咧，我買咧就係 yellow log 咁樣嘅。咁啊當然有一啲係散咗噶啦咁樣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好似容易存放啲。但係你之後咧就要攞翻出嚟切下佢啦，因為咧我哋做呢一個汁嗰陣時咧，成嚿咧係好難搞嘅，所以要切一切啦。呢兩個切好晒之後，再去切埋嗰啲葱花，咁樣咧，你嗰啲切切剁剁嘅功夫咧完㗎啦。OK， 咁啊而家咧就可以埋去爐頭度搞下其他嘢啦噃。好啦，埋到爐頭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我哋搞個葱油先啦嚇。咁我已經咧將啲油咧整熱咗啦，咁而家熄火啦，然後咧就淋落你嗰啲葱花度。咁啊由佢咧喺 1-2 corner 度熬下啲味出嚟先啦噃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煲滾咗一個水，咁咧就係將我哋啲檬粉咧就放落去烚下佢啦。我哋可以做咗呢一個先，因為呢個檬粉咧我哋又要過冷河啦，跟住咧personally 咧，我覺得咧雪一雪佢咧好似再好食啲㗎嚇。嗱，我就會將呢一個檬粉咧跟呢個包裝指示去煮嘅，但係咧我亦都會咧將個包裝指示嘅時間咧減2分鐘，因為咧我中意佢爽口啲㗎嚇。咁啊呢個 up to 你啦，我哋煮熟咗呢一個粉先。話咁快咧就煮好啦，熄咗個火先，預備冰水1兜，筲箕1個，將呢啲粉咧倒咗落個筲箕度先，喳喳冧倒落個冰水度。OK， 跟住炒一炒鬆佢啊，喺個冰水度炒下佢。OK， 等嗰啲澱粉咧盡量甩咗出嚟，會爽身啲，亦都冇咁黐啦。OK， 好，放喺 1-2 corner 先，跟住我哋搞個汁。搞個汁咧，我咧就中意用個盅去做嘅。咁首先咧，將頭先切到嘅蒜啊、葱啊、辣椒啊放晒落去先，跟住落呢啲椰糖，沖佢。咁好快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啲漿咁樣啦，變咗漿咁樣啦。OK，very nice。跟住我哋放我哋嘅魚露，好。跟住咧，我哋放米醋。嗱，我放米醋咧，純粹因為貪方便嘅啫。如果你真係想再好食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放青檸汁嘅。OK， 當然，如果你特登為咗呢一個餸菜去買幾個青檸去做咧，都得嘅，冇問題。好，我哋咧喺個盅度咧攪下佢，跟住
呢度咧有少少水喺度啦，咁啊頭先個羹咧掂咗落去，所以有啲渣滓喺度，但係唔緊要㗎，照用得㗎。咁我哋咧就將頭先嗰啲汁咧就倒咗落去呢一度，跟住咧再撈下佢啦，即刻試下味先。perfect。嗱，咁啊由佢咧喺度浸淫下先，啲味混合下先，咁啊之後咧個味道會更加好㗎嚇。OK， 擔心嘅話，保鮮紙包住佢。Alright， 咁我哋而家睇個鐘先，都差唔多可以煎下個牛肉㗎啦。炒呢個牛肉咧，個煎 pan 要好熱嘅，抽油煙機咧係要好大嘅開到，因為咧一陣咧要冚冚聲咁樣去做呢件事㗎嚇。點樣先至叫熱咧？唔好放隻手落去，灑兩滴水落去。哇，都好熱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可以落油咯喎。大火，我哋要辣嗰啲牛油啊，牛油，辣嗰啲牛肉。好，嚟啦噃！哇！今日做咩啊？哎呦，好核突啦！用大火咁啊，由佢咧喺度煎一陣先。我哋唔想佢太熟㗎嚇。跟住咧兜一兜啦，80度啦，我哋咧就熄火，然後放落個碟度。就係咁樣啦。然後我哋由佢咧就攤一陣，兩個原因啦。一來咧，佢而家咧個牛肉咧係仲會入邊喺度煮緊嘅，咁於是乎我哋頭先咧就唔使煮得太過熟啊嚇。第二，如果呢一個牛肉咧好熱咁放落呢一個撈燶度咧，又好似破壞咗凍食呢一個原意，咁於是乎我哋就放佢喺一二角一陣先 ，OK？好啦，咁啊啲嘢搞掂晒，我哋可以砌噶啦噃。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燜粉啦，擎乾咗水之後放咗喺度，我哋咧就可以放啲紅蘿蔔絲啦、青瓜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啲牛肉啦。哇，好開心！然後咧葱油咯喎，葱油咧我哋放喺個牛肉上面，跟住炸蒜。嗱，我咧就冇放花生嘅，咁其實 up to 你嘅啫。你可能覺得冇花生唔得嘅，咁你咪放咯。我自己就一般啦咁樣。咁啊炸蒜我又覺得好似香啲，所以呢啲好 optional 嘅，自己中意就得㗎啦嚇。OK， 我哋淋埋汁就食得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真係〜好靚啊！啲顏色我覺得好，個汁喺度撈撈先。哇 ，so happy！ 好，唔客氣啦！哇，正啊！好好食。哇，好味啊！點算啊？天氣熱嘅時候食咗呢一個咧係好爽啊，胃口都開晒隻啊！嗱，有一樣要講講嘅就係咧，你可能會話，咦嗰個汁咧可唔可以用白砂糖去做啊？唔係唔得嘅，但係咧你唔用椰糖咧就冇咗嗰隻味噶啦。咁假如你揾唔到椰糖嘅話咧，你可以用黑糖去代替都得。不過黑糖嗰個味道咧有機會咧會再濃少少嘅嚇。OK， 提一提你啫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食。